好，我哋繼續嗱，咁呢粒就係我哋嘅 CPU， 咁我即係打開佢 ，OK， 咁然後呢有兩個粒位係俾你嘅手揸住嘅，咁你喺拎佢上嚟之前咧，我哋又先等開佢一邊先，然後整好呢個 cover， 呢個 cover 呢個塑膠面咧就係唔要噶啦，咁你咧就將呢個 cover 咧呢個塑膠嘅面嘅 cover 咧就拎開佢。嗱，注意咧就唔好整親下邊嗰啲偏喎，小心啲。嗱，我暫時都唔講咁多嘢字 ，OK。好啦，嗱咁呢個塑膠片咧係冇用嘅 ，OK。咁你可以掉咗佢就得，留做紀念就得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嗱呢個係一個空框，你拍喺邊嗰度。然後就攞粒 CPU 出嚟啦。嗱，呢粒 CPU 你睇到就係咁樣嘅，係嘛？咁而家呢個 CPU 咧，咁樣睇呢邊同呢一邊係有兩個鈪喺度嘅，係嘛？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。咁頭先講就對應 motherboard 嗰度嗰個鈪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睇一睇個 motherboard 邊度有兩個鈪，有兩個鈪喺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等到個 motherboard 嗰度嘅時候咧，係應該按照邊個方向咧？嗱，咁就應該按照呢個方向等落去。我哋睇下佢有冇一點先嚇。有時咧佢有一點咧，就係説明一個。嗱，係嘛？即係咁就等落去，咁佢坐到四平八穩喺呢度。嗱，咁你又唔好點樣喐佢咯喎。咁然後呢個冚翻呢個蓋落去，冚翻呢個蓋落去咧，咁你咧揾隻手咧就固定粒 CPU， 咁然後呢個掹落嚟，掹落嚟嘅同時咧就等佢兜過呢個限位喺個邊度恢復翻原狀。咁你個 CPU 就裝完啦，已經就係咁簡單 ，OK。但係 CPU 裝完之後咧，你就仲有一樣嘢喎，就係裝嗰個散熱嘅系統啦。咁所以散熱嘅系統咧，嗱咁就叫我再睇一睇，未曾冚住佢之前裝起嘅結果個效果就係咁樣，係嘛？係咁樣落嚟，呢個咧係壓實個方框，而個方框咧又係壓實嗰個 CPU， 因為呢度 CPU 兩邊有兩隻翼喺度，睇唔睇到啊？兩隻翼喺度，咁你壓住嘅時候，佢壓住兩個翼就等於呢個 CPU 就唔會喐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又到咗散熱嗰個部分咯喎，咁啊攞呢個散熱嘅組件出嚟，係嘛？咁你睇到下邊咧有啲導熱膠，我講過講嘅導熱膠。咁但係呢個導熱膠咧，其實上咧就係話我哋唔使另外加㗎啦。但係有時你唔放心或者咩嘅時候咧，你可以買一啲咁樣嘅，好似打疫苗嗰啲針咁樣，咁你可以擠一擠佢落去。咁呢啲買翻嚟咧，大概係10蚊8蚊到一支咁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就係裝一台機啫，咁就買啲咁嘅即係有乜用咧？就冇乜大，又冇必要，因為呢度都有導熱膠㗎啦。嗱，咁你可以呢個咧，如果假如間你需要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打開個蓋，係嘛？咁然後咧就擠一擠落去，唔好咁多喎，唔使貪心㗎喎。你求其擠幾點就得㗎咯喎，係嘛？即係加強下佢嗰個導熱嘅性能咁就得㗎咯喎，唔好擠到佢呢個太多喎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就加嗰個呢個
散葉片落去啦。咁嗰個有啲技巧嘅，好嘛？稍後。